拉腰嘅柔和土、李聖經嘅蜜糖骨、泰妍嘅亞馬灰，隻色都好靚啊！但係我都 carry 唔到啊！每次漂染完個頭皮又痕又乾又痛，啲頭髮仲要越嚟越薄，真係想靚啲都冇計啊！有計，即刻去揾韓系美女得聽問下先。一般染髮劑含有腐蝕性成分阿摩尼亞同埋一級致敏物 PPD， 佢哋會攻擊毛囊，破壞頭皮免疫屏障，造成接觸性皮膚炎，搞到你甩頭髮。如果頭皮痕癢持續冇改善，甚至乎出現紅斑、水泡嘅症狀，咁就要特別留意啦。要記住唔好亂用藥膏或者類固醇，以免情況惡化引起激素性皮膚發炎。患者應該盡快求醫，check 清楚原因，並接受正規嘅治療。需要長期嘅漂染就要做好染後嘅修護，又或者選用中藥冇胺染髮，減少對頭皮嘅刺激。